放題店其實我好少食飯嘅，但係呢碗係第二碗，而且我發現一個非常好嘅食法。今日同大家嚟到荃灣安平燒肉店，俾大家睇下個 menu，自己睇價錢啦。點解介紹呢間鋪頭？佢兩樣嘢值得嚟嘅。第一就係佢有台式味道，有一啲肉燥飯，其實佢係用櫻花蝦，非常好食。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哋嘅牛肉靚到得人驚啊！一邊可以食燒烤，另外一邊食壽喜燒，全部都係靚雪花。呢個質素嘅牛肉喺放題店係好少見到。今日全程就俾阿女自己喺度燒。由於呢度啲牛肉嘅油份分佈好均勻，我覺得撈埋呢一個櫻花蝦肉燥飯係非常好食。呢度嘅燒牛肉係一絕啊！嚟到呢間放題店，可以要壽喜燒，可以燒肉，呢個拌飯一定要嗌，同埋配合咗牛肉嗰陣就好好味。呢間放題店嘅櫻花蝦拌麵又係好好食，櫻花蝦本身已經夠香，佢仲有落咗啲滷水汁，又係好正。阿女燒呢個白鱔真係燒得唔錯，可能食得多開始掌握到個火候。白鱔燒得好熟啊！我哋已經叫咗第二盤嘅日本龍和牛，佢個狀態都仍然好好，即係證明佢個成批貨係 O K 嘅。食飽飽啦！呢一間算係我近排食放題比較特別嘅，因為有啲台式嘅滷肉飯，有啲台式嘅拌飯，我覺得係夾到牛肉夾得好嘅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介紹，拜拜。